一套單位67平，東南向下，家私家電都係有嘅嚇，可以一齊嚟睇下，因為價格真係好平嚇，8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，仲包埋網絡㗎啦。咁網絡咧一個月咧都要100蚊㗎啦嚇，相當於你700蚊租到呢一套單位㗎啦。因為咧啱啱個租客搬走就係啱啱搞完衞生嘅狀態，所以咧成間房間係好乾淨企理㗎嚇。包括我哋廚房呢度咧，其實都係好乾淨，冇油漬㗎啦，所以咧係真係可以翻嚟就入嚟就可以住啦。因為咧海悅灣兩房嘅話，基本上係冇乾濕分離。咁呢個係業主自己裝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嚇，就非常之適合香港嘅朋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欣欣。咁今日欣欣帶大家睇翻一套三期呢邊嘅新盤嚇。咁呢套租盤咧，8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，仲包埋放寬帶㗎啦。咁仲係普通寬帶嚇，係可以睇到香港電視台嘅境外所有 app 咧都可以睇一下，即係你可以連接呢個 WiFi 就可以上 WhatsApp 㗎啦，非常方便。呢一個 WiFi 嘅話咧都值100蚊一個月㗎，所以相當於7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啦，真係抵到爛下。一個兩房東南向67平下，景觀都開揚嘅。睇翻我哋呢個園林綠植，咁咧呢一邊咧小區情況係非常之好啊，可以見到咧依家下晝時分都好多人喺度開始娛樂活動啦，打下羽毛球啊，嗰邊仲可以見到捉棋㗎。係啦，所以咧生活係非常之放鬆啊，喺呢度真係可以享受翻生活咯。你要諗下喺香港啊，真係冇咁樣嘅閒情日子吓，咁難得唞一唞過嚟，平平地租翻一個兩房下，自己舒舒服服，或者同自己嘅太太啊、老公下過嚟咁樣享受翻一個放鬆嘅生活係 OK 嘅，因為三期呢邊咧係好方便吓，生活好方便。嗱，我哋呢一棟樓咧吓，今日個單位係位於呢一棟樓，係喺我哋入門咧第3棟就係噶啦。仲好近我哋嘅停車場吓，咁如果係揸車過嚟咧，咁停車都好方便。另外咧，買餸都好方便喎，因為咧喺我哋呢個門口出去對面隔籬啊，即係我哋呢一棟後邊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呢個阿婆角中心市場啦，就有晒買餸嘅地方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行5分鐘左右，係喺三期交通中心對面咧，都有一個海鮮市場啊吓，嗰個市場咧就比較多嘢賣嘅，咩蔬菜啊、魚蝦蟹啊都可以買得到吓，價格都好公道吓，絕對係比香港優惠好多啦。所以咧，生活喺呢度幸福指數都可以提升好多。另外咧，海悅灣呢一邊咧，小區綠化係做得好好嘅。嗱，我哋呢一度咧都好闊頂下，自己揸翻個 golf 車喺度穿梭咧都完全冇問題。咁散步咧又可以直接散步到我哋嘅商業街嗰邊下，都係大概係10分鐘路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黃金海岸商業街，就係咧可以享受翻好齊全嘅生活配套啦，好方便。OK， 咁有啲香港朋友咧可能唔係好了解，就想問下點坐車過嚟呢一度咧，好方便噶吓。喺微信上邊搜索小程序搜索京橋巴士，咁咧每日有好多班次嘅。如果係喺羅湖口岸咧，就揀翻我哋呢個僑社北站上車；如果係近蓮塘口岸咧，就揀翻我哋嘅黃貝嶺港嶺公交站啊，港嶺公交站上車就 OK 噶啦，完全都係有晒指示嘅。如果係唔清楚點坐車 ，OK 都可以加我欣欣 WhatsApp 或者微信下，左上角掃碼就可以聯繫我，俾到更加 detail 嘅指示你啦。OK， 咁過嚟咧喺口岸過嚟都係1個半鐘啊吓，所以咧係非常之理想嘅吓，接駁到香港嘅朋友仔過嚟休閒度假啦。OK， 咁咧今集咧我哋就即刻上去睇下房間情況啦。哇，上到單位呢一度啦，呢一套單位67平，東南向下，家私家電都係有嘅吓，可以一齊嚟睇下，因為價格真係好平吓，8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，仲包埋網絡噶啦。咁網絡咧一個月咧都要100蚊噶啦吓，相當於你700蚊租到呢一套單位噶啦。OK， 咁我哋咧喺大廳呢度咧可以見到有簡易嘅沙發啦，同呢個茶几啊嘛。OK，
嗱，呢度電視機位咧，目前係冇電視機，同埋差一個冷氣機，因為呢個價錢咧比較低，咁業主咧就冇補嘅，咁可以自己安排一個客，因為真係好平噶啦。咁出嚟睇下我哋嘅景觀啦，低樓層嘅，咁啊，如果係公公婆婆住咧，其實都 OK 下，又方便啦，走腳啊嘛，即係上樓都唔使等咁耐 lift 下。咁呢個景觀咧都係開揚嘅，可以望到山景同路邊呢啲樹景嘅嚇。OK，咁咧都唔會話好嘈喎，感覺上係同平時差唔多嘅，即係大家可以放心啦。佢呢種咧就係交樓個燈光卜仔嚟嘅嚇，都夠用嘅。咁牆面有少少花花地，但係都好新淨嘅，係啦。咁過嚟咧有1.8米嘅大床嚇，2房啦。咁呢一邊咧都有晒床褥嘅，落地玻璃可以望到對面下景觀都開揚啦。咁 OK，過嚟睇下廚房情況，因為咧啱啱個租客搬走咗，係啱啱搞完衞生嘅狀態，所以咧成間房間係好乾淨企理嘅嚇，包括我哋廚房呢度咧，其實都係好乾淨，冇油漬噶啦，所以咧係真係可以翻嚟就入嚟就可以住啦。如果對衞生狀況要求更加高咧，就再執一執咯嚇。生活陽台呢度可以見到咧，嗱有晒滾筒洗衣機噶啦，熱水器喺呢度嘅 OK 噶嚇。咁咧有晒呢個冰箱噶啦，上下門細細地啊，都夠用嘅。轉過嚟睇下啦。佢有個加分嘅地方咧，真係好好嘅嚇，因為咧海芋灣2房嘅話，基本上係冇乾濕分離。咁呢個係業主自己裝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嚇，就非常之適合香港嘅朋友啦。咁呢一度咧有晒呢個儲物鏡嚇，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一般咧人哋嗰啲係直情係一塊鏡嚇，佢呢度仲有一個內置嘅置物架嚇，非常實用嚇。其他咧都係冇甩冇漏啦，所以可以好安全嘅嚇，安心。就係咧佢嗰啲燈泡全部都係 keep 翻原先交樓嗰種燈泡仔。如果係自己對燈要求高啲嘅話咧，其實裝下個換下個燈都 OK 嘅。有一個簡易嘅布衣櫃，咁咧都好新淨嘅嚇 ，OK 嘅。係啦，咁咧嗱呢張都係1.8米大床啦，又係落地玻璃，可以望到對面嘅景觀嚇，即係咧唔會覺得有壓抑感嘅嚇，因為佢係一個都係咁樣比較通透嘅一個開揚嘅景觀啦。呢啲雜物咧業主會斥走嘅 ，OK 冇問題嚇。床褥咧都好舒服嘅嚇，又夠高喎，比較硬身少少嘅床褥，有啲人咧唔習慣瞓太軟嘅嚇，呢一種係好舒服啦，適合老人家嘅。咁咧就係牆面有少少呢啲批灰嘅，到時候咧業主會買啲嘢黐一黐佢，執靚一下嘅嚇，唔會影響個視覺響感受嚇。OK，咁咧單位咧真係乾淨企理嘅嚇，就係咧個價格咧都好優惠，即係想咧簡簡單單喺呢邊有個地方落腳啊住啊。享受翻周邊咁方便配套咧，就係呢一間可以考慮嘅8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嚇，同埋包埋網絡噶啦。呢一個網絡咧，仲要係好流暢嚇，可以直接睇到香港電視台啊、亞馬台啊、TVB 啊，同外網嗰啲要版權嘅嗰啲收費嘅電影嚇，最新電影都係可以直接睇得到嚇，就係要自己裝翻個電視機啦。其實依家二手電視機咧都係幾百蚊嘅啫，好容易搞掂。如果你唔知點買，都可以聯絡欣欣幫你補翻個電視機就 OK 啦。咁咧，關於呢個冷氣機嘅問題咧，其實呢度係好舒服㗎，好通風嚇。其實咧已經係好涼爽嘅 ，OK 嘅。咁其實咧補翻嗰個二手嘅冷氣機啊，少少嗰種咧都係 OK 嘅，或者自己裝個風扇啦嚇，補翻個風扇，其實問題都唔大，因為咧佢相當於係700蚊包物業管理費嘅狀態啦嚇，OK 嘅。咁咧
嗱，今集介紹就喺呢一度啦。如果有其他單位租房需求咧，都可以聯繫我欣欣嘅。咁咧有其他盤想放款咧，都可以聯繫我嘅嚇。左上角有個 WhatsApp 同埋微信數碼，加我 WhatsApp 或者微信就可以聯繫到我啦。咁咧就咋諗下，因為國慶就嚟啦。咁國慶期間咧都會有波租房買房嘅小高峰，咁咧就建議大家可以提前啲過嚟啦。OK，咁今集視頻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塔尖仍舊記得這擁抱極美好，愛有千斤重，衝過無涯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，肌膚也被你修補。從前那一位永未能做到，是你去喚醒我，努力才能被愛慕。但回頭目睹你為我好，自己不好。